未必係我哋咁在行，即係可能我跳舞唔係好叻啦，跟住之後我哋打小聯球係從來都冇認識過啦。咁但係我哋就係有一班咁支持我哋嘅人入場去撐我哋做任何嘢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非常多謝你每一位，而我哋落到場，無論我哋做緊啲咩嘢都好啦，我哋都會用盡我哋200%嘅努力去做好每一個表演俾大家睇。即係 even 我哋打小美球今日，我哋都盡力做好每一 part。咁所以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，我哋唔會辜負你哋每一位，係啊。咁係咯，我覺得呢個組合好有趣嘅，就係令到我哋每一個人咧，我哋啲12人本身係一個 logo 嚟嘅，跟住之後我哋好似每一步去建立緊一啲屬於自己嘅嘢，或者屬於我哋呢個組合嘅嘢。即係其實我哋一路以嚟已經創造咗好多歷史啦，覺得。咁而我哋亦都遇過好多低潮啊。咁中間除咗有佢哋11個陪住之外咧，其實你哋每一位都有一直去陪住我哋去走過每一個階段，就好似我哋係啦，陣間我哋會唱嗰首歌就叫做《手印》。咁其實就係好似我哋人生留下咗啲痕跡喺呢個道路度，而我哋呢個痕跡係有你哋嘅追隨，有你哋嘅支持嘅。所以除咗呢12對手印之外，其實仲有背後仲有你哋咁多對手印喺度。咁所以多謝你哋，thank you。